周成。我問緊周成，係啦，我想你有冇試過陪一啲長者去睇醫生？因為而家好多嗰個叫做攞藥咧，要出到街去買啊，啲長者都唔知道買到啲係正貨定係偽貨啦，當然。咁你點樣喺呢方面可以幫到佢咧？其實咧，我覺得問題都好多，即係你冇聽到啦。我就話咧，其實而家個家民保分開嚟，一個係醫療，一個係退休保障。嗰度搞搞。而家醫療咧，點解我哋話點解啲長者專科去排期可以排10個月，死埋都冇得醫？又或者藥物名冊，點解啲長期病患者要花咁多錢去另外去買一啲藥咧？其實呢個問題，我哋08年政府講醫療融資，我已經講咗啦。我就係話，政府喺醫療嘅開支咧，一路其實係比國際為低嘅，但係政府就成日話我哋公共咧財政就爆煲，呢個係大話嚟㗎。政府只係唔想去加錢，將呢啲公共責任外判喺市場，造成好多問題。退休保障又係，我哋知道強積金一個金融海嘯，好多打工仔辛辛苦苦儲埋嘅錢，